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。今日整叉燒醬水煎蜜汁排骨，用個平底鍋就做到，簡單好味，賣相又靚，任何節日場合都好適合。我哋而家即開始啦。呢度有1 pat 排骨，鍾意肉質嫩滑啲嘅就買豬仔骨。我買呢個唔係豬仔骨，不過我會揀啲細塊啲、幼細啲嘅，咁會嫩滑啲，絕對唔會柴同埋韌。我只係用咗大半塊10條骨，喺骨同骨之間切開。其他嘅材料仲有叉燒醬、幾片薑、3瓣蒜頭切粒。醃排骨有1/6茶匙鹽、2湯匙叉燒醬，用手捽勻，放埋啲薑片同埋蒜粒落去，慢慢捽勻、搽勻，同排骨按摩一下。然後就可以拎去煎，醃都唔使醃。落少少油喺個鑊度，放排骨，逐件咁樣排好，用中大火。碗裏面仲有少少汁，陣間加啲水落去，用埋佢唔好嘥。我哋先冚蓋煎半分鐘。然後反轉，就下力，盡量避免條骨刮花個鑊。加入大概1碗半嘅水，冚蓋煮滾。水嘅份量差唔多去到排骨嘅1半。我哋冚蓋，轉細火煮15分鐘。15分鐘之後，反轉，試下個味，睇下使唔使調一調味。記住陣間煮乾再煎，係會比而家鹹嘅，所以而家少少淡係 OK 嘅。我俾咗半茶匙嘅老抽，等個色更靚。反下佢。當排骨差唔多熟嘅時候，我哋轉中火收乾啲水分，落大概1湯匙蜜糖，繼續開住蓋煮乾醬汁。加咗蜜糖之後會容易燶，所以要睇緊啲。有需要嘅就收返細少少個火。耐唔耐就反下佢。當煮乾水分嘅時候，就會煎到焦香，煎到個顏色自己鍾意就做好㗎喇。呢個叉燒醬水煎蜜汁排骨真係簡單易整又好味，希望你哋都會鍾意。農曆新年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歡迎訂閱，撳鐘仔，分享食譜俾家人朋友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